嚟到2026年第18條呢度咧，佢就講到 A、B、C、D 就會個 trapezium，咁而當中 A、B 咧就會係同 D、C 就會係 parallel 噶。佢亦都講到 A、B 比 C、D 咧就會等同於3:5，喺幅圖上面就先 mark 翻低。咁佢亦都講到有個 point E 啦，咁就令到 BE 比 ED 咧就會等同於2:3，同樣地喺幅圖上面亦都先 mark 翻低佢。咁喺呢一幅圖咧，我就會先將 BF 咧就延伸出嚟。咁同咧就要見得到，我哋而家細三角形 BEF 咧就會係同大三角形呢一度咧就會係 similar 噶。咁方便起見啦，我就先叫 BF 延伸落嚟去以下呢個位置咧，我就叫佢做為 H。咁所以我哋就會知道而家 triangle BEF 咧就會係 similar to 呢個 triangle BDH 啦。咁同樣地啦，咁我哋就先睇翻佢嘅 length ratio 啦。length ratio 就會係2:5噶，咁同咧就千祈唔好以為係2:3啊，因為我哋係講緊細三角形同埋大三角形嘛，咁所以咧 length ratio 就會等同於呢個2:5。咁由於一個 similar 嘅關係啊，咁所以我哋嘅 area ratio 咧就會係等同於4:25，亦即係話如果細三角形 BEF 嘅 area 係4嘅話，咁我哋成個 BDH 嘅話咧就會係25。咁所以我哋如果想要睇翻呢個 EFHD 嘅話，就會25減4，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先有呢個21喺度噶。好啦，咁同樣地，由於咧我哋就已經知道 AD 就同呢個 BH 咧就會係 parallel， 以及呢個 AB 就同 DH 都係 parallel 啦，咁所以變相 ABHD 咧其實係一個 parallelogram 嚟噶。咁所以我哋而家呢個 BDH 咧，我哋會見得到係25啊嘛，加埋，咁所以 ABD 嘅 area 咧都可以用25去代表。咁喺下一步咧，我哋就將 AB 呢個3咧就褪翻落去 DH 嘅位置，咁所以 DH 咧我就先用3去代表，咁就自然 HC 咧就會係等同於呢個2啊。同學就留意翻，今次咧我哋就睇呢個 triangle BHC。咁我哋橙色呢個 BDH 咧，同埋右手邊呢個 BHC 咧個關係就係同高不同底啊。咁所以我哋就可以講得到，而家 triangle BDH 比呢個 triangle BHC 佢哋嗰個 area ratio 咧就會等同於呢個3:2啊。咁就變相我哋可以計得到成個 BHC 個 area 㗎。咩意思咧？因為我哋已經知道 BDH 呢一個咧就係25啊嘛。咁所以 triangle BHC 呢一個嘅 area 咧就可以寫作為25，然之後咧就再乘翻呢個2/3，咁你咧就會得知道係呢個50/3啊。咁喺下一步咧留意住啦，我哋就要依靠住橙色呢個三角形，我哋會見得到呢度就會係2:3啊嘛，咁所以就可以寫得到而家 BF 比 FH 咧都會係等同於呢個2:3啊。所以喺呢一度咧，我哋就會見得到而家 BFC 同埋呢個 FHC 咧，呢兩個三角形同樣地都係同高不同底㗎。咁而今次佢哋嘅底個 ratio 咧就係2:3，咁所以我哋亦都可以寫得出 BFC 嘅 area 咧就會係等同於20/3，以及 FHC 咧就會係30/3啊。咁你要見得到呢兩個加埋咧，正正就會係50/3，同一時間咧，佢哋亦都處於一個 area ratio 咧，就會係等同於呢個2:3㗎。嚟到最後咧，我哋就睇翻而家題目就俾咗 triangle ABD 就會係225 cm²，咁就想知道翻呢個 CDEF 係幾多啊？咁所以我哋就睇翻而家 ABD 再對翻 CDEF 咧 ，ABD 就會係25啦。CDEF 咧就即係21，再加翻呢一個咧就會係10，咁所以咧就會係31。我哋已經知道 ABD actual area 咧就會係225 cm² 啦，咁所以喺呢一度咧亦即係話乘緊9倍啊，咁所以31乘9咧就會係279，最終呢一條答案咧就會係 C 啊。